大家好，今日係香港遊樂場協會生命同盟第4次嘅人物宣訪。今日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阿 Tim 嚟接受訪問。Hello， 你好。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Tim。我哋係今日故事嘅主持啦，我係朝朝，我係小霸王，我係阿超。今日我哋係講一個學業發展對生命嘅影響啦。咁不如等阿 Tim 講解下而家嘅近況。咁我係喺石硤尾衛橋英文中學讀緊中五嘅。我修讀嘅科係生物同埋經濟。咁我想問下你係咪中1至中3嗰陣時已經入咗校隊啦？足球校隊係中1已經入咗啦。中1已經入咗，咁我其實我自己啦已經係中4啦。咁其實一上咗高中啲功課啦，同埋測驗又多，咁你又可以參加學校嘅課外活動，又係足球隊嘅隊長，咁你點樣兼顧到兩方面？中1至中3係啲功課啊嗰啲係唔交或者翻學校抄，淨係翻學其實係等練波啊，或者課外活動嘅時候踢波啊。咁而家中4、中5呢段時間，你係積極咗去讀書㗎係嘛？開始攞成績進步獎啊，同埋啲卓越獎啊呢啲。邊啲科目係拎到呢啲獎？呢啲獎係都係經濟。全部科都要有進步先會拎到。哦，即係可唔可以講下以前你係拎啲咩成績？以前就中一二嘅時候就英數都唔合格嘅，跟住就中3、4開始就合格翻啦主科。咁你啱啱讀你話讀經濟同生物呢兩科又如何呢？呢兩科都有拎到4嘅水平。咁揀呢兩科嘅時候，你係根據自己嘅興趣去揀，定係學校冇得揀，所以先俾你揀？因為你都係都唔係咁好嘅成績。生物係自己興趣嘅，但另外嗰個經濟就因為其他嗰啲我都冇乜興趣，所以就揀咗呢個經濟，因為同身邊啊啲生活有關。咁我都睇過你一篇文章啦，咁嗰篇文章咧就叫做想有一個讚啦。咁我想問下你覺得應該點樣先至會俾人讚咧？我覺得喺老師面前一定要做翻個好學生先，同埋交齊功課啦，同埋都要努力讀書咯。咁你俾人讚咗之後會有啲咩感覺？有冇啲事例可以舉？俾人讚嘅時候，成功感係好大嘅。有時會帶佢喺球場上入波啊，宣佈嘅時候宣佈你嘅名，你攞獎，咁係一個推動力，推你繼續去讀書啊、温書，甚至係補習。咁你淨係話努力讀書同埋勤力去温習咁樣啦，咁就係得到老師嘅讚啫。有冇諗過係得到朋友嘅讚呢？咁係身邊啲即係學生領袖嘅人會群埋一齊去温書嘅，嗰個時間係好開心咯。唔再之前放學就去踢波，成班好似冇咩目標咁樣，喺度嘥緊返學嘅時間，上堂又瞓覺啊，傾下偈咁樣。咁你一齊温書嘅時候有啲咩深刻嘅例子，可唔可以俾我哋知道下？你係真係喺嗰刻得到一個開心啊嗰啲，即係譬如一齊温書温到邊度？正啊！呢個範疇我啱嘅，我叻嘅，咁我可以教下你哋啦，定係同其他人討論到有一個大家譬如
我比較數學就弱啲，咁啲 friend 就教翻我數學，然之後個生物就強啲，我教翻佢哋，咁即係互補不足。咁喺你中學呢段時期啦，有冇試過俾一啲壞嘅朋友影響到你啊？都冇乜，全部都係唔讀書咯，同埋興趣就係踢波咯。平時一放學就書包都唔執，就拎個空書包去隔離球場踢波咁樣，咩書都唔帶翻屋企温。唔係你係咁，你有冇帶啲書翻到學校先？喺 locker 度嘅。哦，鎖住嘅。咁嗱，我咧，我中學嗰陣時咧，就連課室個咪箱都可以扯到落嚟嘅。你有冇試過啲咁瘋狂嘅經歷，或者係就係癲到就咁日日夜夜走去踢波就？冇咩違規啊學校，即係唔讀書啊，同埋中意踢波咯。一放學啊，或者翻學前仲有少少時間都攞去踢波，喺操場度。咁你係幾時出現呢個轉變㗎？我係中三攞第一次成績進步獎嘅時候，即係嗰陣覺得原來我自己都可以攞到獎嘅，唔一定要坐喺下邊睇住人哋頒獎。咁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個時刻係記唔記得啲係幾時頒獎啊？究竟係邊個頒獎俾你啊？係啲咩點樣發生？係學期尾畢業禮嘅時候，之後就係副校長頒俾我哋。有冇喺即係喺中學呢段時間有冇一個老師係令到你有咁大嘅轉變？即係譬如係唔中意，譬如係體育老師嘅，定係足球校隊嘅領帶嘅老師嘅咁樣，有冇嗰啲？有領隊同埋中文科老師都有。佢哋講過啲咩啊？中文科老師又好好嘅，每日即係佢嗰個科補課就會補到8、9點，然之後就一齊食飯咁。咁你以前就比較唔係好努力讀書、專心讀書嗰啲啦。咁變到而家咁勤力啦，係呢個過程難唔難？呢個過程好難，因為冇咗好多時間去踢波，同埋可能會比賽嘅時候都冇咗個正選位置啊，甚至連隊長都會即係冇得做咯，幾乎。咁幫得你最多嘅係邊個？即係你改變呢個過程。幫得最多，我覺得中文科老師咯，佢真係亦師亦友嘅。你個 friend 到咩地步咧？放假都出去玩嘅都會，約埋一齊去，因為食下嘢啊、玩啊、打保齡球咁樣。你可唔可以咁樣講咧？話佢係俾得最多認同同埋讚賞你嘅老師咧？可以，因為中4嘅時候係佢揀我做中文科科長嘅。咁佢就會特別，即係平時上堂都俾好多機會去答好多問題。咁我覺得答完呢啲問題佢又會讚我喎，咁我就開始去答好多，同埋更加投入去上堂。咁你犧牲咗好多時間冇得踢波啦，甚至正選個位都就嚟冇得做咁。咁你覺得呢個付出咧係值唔值得嘅？即係你而家可以拎到咁多獎。我覺得都值得嘅，因為始終踢波都係一個興趣，但係讀書係一個學生一定要做嘅嘢。咁其實咧，你就話喺足球隊度爭啲冇得做足球隊隊長啦。咁你有冇用過第二個方法去為呢個足球隊付出咧？有，即係譬如副隊長，我會叫佢，我安排好晒練波要用嘅嘢，然之後交代俾佢，然之後佢就會帶領球隊去練習。有時領隊見到始終隊長唔喺度，就會叫個副隊長提我，叫我出席翻練習啊。因
因為我覺得佢覺得隊長嘅角色係好重要嘅。咁你而家係中五啦，咁仲有1年就要考 DSE 啦。咁你努力讀書之後會有啲咩目標？目標係希望可以入到大學咯。會唔會話係邊一間大學，或者想揀啲咩科目？未決定呢嗯，你以前有冇諗過話想入某一間大學呢個決定，定係諗住考完 DSE 就出嚟做嘢啊，定係點咧？又或者係 IB 咁樣？啲。其實細個已經想做足球員嘅。嗯。都有啲教練話你繼續 keep 住個踢都可能會達到呢個夢想嘅。咁你啲教練有冇幫你鋪一條成為足球員嘅路咧？有，但係俾咗好多時間讀書嘅時候就離開咗出邊嗰個球隊咯，淨係留翻喺學校校隊同埋啲時間可以讀書咯。點解咧？即係譬如我認為學校嘅校隊同埋出面嘅足球隊好似即係實力點都有啲差距㗎啦，係咪？係啦，咁點解你唔揀？你覺得學校勁啲啊，定係出面你跟嗰隊勁啲？出邊嗰度係勁啲，但係練波時間撞晒我補課啊，同埋讀書嘅時間，佢放學就要即刻到譬如好遠嘅，譬如將軍澳啊嗰啲地方練波，好唔方便。哦，咁你都幾好但係學校就喺隔離嗰個足球場練波，方便啲。咁你自己就中意俾人讚㗎嘛？咁、你又係足球隊嘅隊長啦，你有冇試過去讚下你嘅隊員啊？有比賽入咗波或者助攻咧嗰啲會讚。咁佢哋有如果唔咩反應？比賽，如果練波嘅時候就冇得讚，鬧多。咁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多運動，即係阿添你踢波啊、學業嘅嘢啦，係咪？咁你受過好多唔同老師啦、同學啦，有啲得到一啲肯定或者認同嘅咁樣。咁你屋企咧？你屋企人有冇認同過你或者讚賞過你？屋企爸爸就好唔贊成我踢波嘅，覺得喺度嘥時間其實，就逼我讀書咯。即係你爸爸未認同過你喺足球上面所得到嘅成績㗎喎。係啊，佢話做隊長唔係好巴閉啫。咁我睇到你寫嗰篇文章，你係話一家三口，即係你啦、你哥哥啦，同埋你爸爸一齊生活㗎嘛。係啊。咁係由細到大都係咁嘅。係啊。咁係你爸爸由細到大都好少讚你啊，定係你係踢波即係讀書踢波之後先冇咁多？好少讚，讀咗書之後就開始多啦。即係原來你讀到書，點解你細個唔開始讀咧？即係佢都有少少抱怨，點解你有能力唔做到佢？係啊，有讚有彈咁。咁我又睇到你寫到話你哥哥即係你之前犯過一啲事啦，咁你哥哥就話好似話咩啊？分析你嘅錯誤同埋支持鼓勵你，咁你係可唔可以形容下嗰段時間係做過啲咩去鼓勵你同埋支持你？因為哥哥踢波或者做阿哥都係我榜樣嚟嘅，咁佢知道咗我犯事之後，佢好嬲啦，佢覺得你根本唔需要去咁樣做，咁跟住就佢自己好嬲咁去鬧我，就唔理我。咁呢個係佢嘅支持同鼓勵你嘅方式啊，定係？佢淨係叫我唔好再做呢啲嘢咯。即係你同你哥哥踢波，有冇細個一齊踢波？細個一齊係小學校隊嚟，我哋都係。哦。咁但係爸爸有冇為你哋兩個為咗贏波會唔會讚你哋兩個？唔會，好少理我哋。即係你同哥哥一齊做到一啲成績出嚟，你爸爸都冇讚賞過你哋。
佢都唔知嘅，即係啲獎牌啊拎咗翻去，佢都等埋喺二邊。咁有陣時嗱，我都有阿哥嘅，同埋細個我阿哥咧都會，即係我就成日同阿哥俾人拎去比較，話我阿哥讀英華，咁我就讀彩虹村嘅學校咁樣，咁佢嗰間 Band One 我就 Band Two 中咁樣啦，咁就會有啲比較。你會唔會你同你哥哥都有啲比較？咁又少喎，因為平時都係踢波啊，都冇乜讀書咁樣俾人比較，唔同學校啊。咁都聽到你中二三嘅過程中會有轉變啦，有轉變到啦，咁會唔會遇到啲咩困難啊？學業上一定有困難嘅，因為一個禮拜嘅時間都要攞嚟補課啊，同埋補親都補到6、7點嘅。有冇人會支持你啊？生物科嗰個 Miss 就會補完生物之後就會留低同我補英文啊，因為佢覺得英文係最重要嘅。咁你讀生物係用中文讀定英文？中文讀。咁佢幫你補嗰啲英文係 grammar 啊，定係生字啊，定係 reading 咯，做多啲閱讀理解啊。咁我聽你講咧，你改變呢個過程咧，就你嘅中文科嘅老師咧都幫咗你好多啦。咁你話中一二嗰陣時咧，你哋好多人都好驚佢㗎嘛。咁你升咗去中三嗰陣時咧，點解佢會委派你做科長咧？係1至3嘅時候，我哋都好驚佢，因為康範嘅時候就我有個同學講粗口，然之後就個中文科老師逼咗佢背好多成語啊、詩啊嗰啲，咁背唔晒咧就冇得食飯。跟住就如果上堂前都背唔到咧，就要跟個老師去上堂，就覺得呢個人真係好惡啦。升到中四嘅時候就第一堂上嘅堂就佢攞咗張名單紙，求其揀咗幾個人就做科長，就係嗰3個裏邊我其中一個，點解揀中做科長？咁你俾佢揀中嗰陣時候，佢嘅心情係咩？今次揦嘢啦，定係正，終於有嘢俾我做啦咁樣咧？嗰陣真係驚咯，因為收唔到補啊，做唔好啊，佢又逼我背嘢咁大鑊。咁你上咗佢堂咁耐，你有冇俾佢逼過背嘢咧？我日日都要背嘅，佢教快。日日都有默書嘅，走唔甩嘅呢啲，同埋唔合格要放我留低，繼續默咯。咁你做科長呢段時間有冇話做嘢有甩漏嗰啲嘢？呢個好少㗎，唔敢甩漏嘅。咁除咗中文科，其他科嘅老師有冇俾機會你幫佢哋做嘢？因為我自己對英文有啲興趣嘅，所以我中4嘅時候第一堂英文堂我就主動揾個 Miss 話，我想做你科長，咁就自己揾咗呢個機會去接觸多啲英文，同埋佢都即係好錫我，最錫我咯，佢嘅關係，都上堂啲問題幾乎都我全部答晒。到咗咁耐之後啦，你係咪連續2年都做科長啊？真係。中文係英文個 Miss 冇做，我就冇做科長。哦，咁你做咗咁耐科長，你做咗咁耐科長啦，即係中文又好，英文又好啦。咁你覺得由一開始俾人委派做科長到而家啊，橫掂都喺度做咗2年咯，咁你覺得成件事感覺如何？感覺即係好驚冇得做啊！嗰陣係驚呢個機會俾人攞咗，所以都逼到自己成績啊、修補啊嗰啲要做得好啲咯。以前都做過行長啊、科長嗰啲嘢嘅，咁你會唔會呢份呢個 friend 喎，不如借份功課俾佢抄啦，抄完跟住轉頭先交俾我啦。你有冇做過啲咁嘅嘢？
冇啊，呢個唔敢嘅，因為都好驚俾中文科個老師鬧或者唔俾我做科長。咁佢就覺得你一路以嚟嘅表現都好好喎。係啊，成日都讚我嘅。咁你嘅同學或者朋友會唔會都好欣賞你？到下學期嘅時候都好多人想做呢個科長，但係個老師都唔轉咯。啲同學都應該想同我一齊做嘅都。點解個科長會咁重要，要爭崩頭去做咧？有啲咩特權咧？個阿 Sir 好搞笑嘅就係佢好保護你咯，即係成日同人講唔好恰我科長啊，咁做得好咧就記優點咯，記咗5個到俾我一個學期。做科長有優點，所以先霸住個科長去做。比其他科多，其他科1個嘅啫，但係中文俾咗5個。哦，即係個優惠比人哋多，咁都好啊！咁起碼係個老師俾到一個動力你去温好啲書，同埋俾個職責你啊。咁但係我又即係我睇咗你寫嗰篇文章啦，咁你又話除咗做科長啊，有好多老師俾你嘅工作以外，咁你都係參加義工噶嘛，亦都係新境界裡面嘅義工隊員嚟噶嘛。係啦，咁你覺得參加咗義工之後有冇得到更加多嘅讚賞？讚賞，我覺得做義工幫到人好重要咯，同埋自己學到好多嘢咯。透過義工你可以接觸更加多嘅有需要幫助嘅人。咁你有冇最深刻嘅一個義工經歷？好似叫一個乘風項嘅活動嚟嘅。咁嗰陣就有一班細路係同我哋一組，咁我最大嗰個，咁我照顧佢哋咯，成日活動。咁嗰次就好深刻。咁啲社工有冇對你嗰次嘅表現係有任何嘅改觀啊，或者又認識多咗阿 Tim 呢一個人啊咁樣？有冇同你傾過呢啲？落咗船之後，Miss 係咁讚我。邊個 Miss 先？揾啲詞啊。覺得我都可以做帶領嗰個咯。你覺得咧俾人讚嘅背後咧，其實係啲乜嘢？係自己嘅努力啊！即係你付出咗好多時間去温書，先攞到啲進步獎啊，先會有機會去攞獎。努力一定要比其他人多。咁你付出咗咁多努力之後咧，即係你認為你付出比較多啊，定係你獲得嘅比較多？我覺得付出多啲。付出多啲，咁即係拎到嘅比較少㗎咯。係啊，咁你嗰啲付出，你經過咗咁耐嘅時間之後，你覺得呢啲付出值唔值得咧？無論你出汗又好，出努力又好，即係個腦諗嘢個腦啊，努力又好，你終於值得嘅，因為多人欣賞咗啦，佢會繼續去推你上去，可能希望你個 DSE 成績會考好啲，即係有咗呢個機會，其他同學未必會有㗎嘛，你放棄自己，啲老師可能真係放棄你啦。當你付出咗之後啦，但係冇俾人讚喎，咁你會唔會仍然會繼續去做啊？都會。點解？因為我覺得最緊要讀到書係為咗自己將來，未必係一定要俾人讚。咁整體嚟講咧，你覺得學校係俾咗你一個咩嘅感覺啊？
校改變咗我咯。有一個就係識踢波嘅僆仔變做讀下書啊，同埋喺學校都擔任好多領導嘅角色。咁我想補充翻個問題啦，咁喺你幫老師做嘢嘅時候，會唔會喺身邊咧有人喺度行喺度話擦老師鞋啊，或者係為咗啲目的先會幫老師啊？咁又冇，都有啲講佢做到嘅嘢我都做到咁樣咯，冇咩特別笑我啊嗰啲。咁其實嚟到呢度咧，首先好多謝阿 Tim 嚟到接受我哋3個嘅訪問啦。咁第4次人物專訪嚟講，去問到呢個學業嘅題目。咁喺呢個訪問裡面，我哋都聽咗好多嘅。咁包括其實有好多嘢都係靠好多喺阿 Tim 口中都聽到話，靠好多努力先可以得到人哋嘅讚賞啊，或者要付出比其他人更加多嘅努力先可以得到一個肯定嘅。其實個節目都去到呢個時間都尾聲㗎啦。咁好多謝阿 Tim 嚟接受我嘅訪問啦。咁好多謝朝朝同埋阿小霸王做我嘅 partner 啦。好啦，今次多謝大家收聽啦喎，拜拜。